又嚟到我哋呢個鮑魚仔頻道。今日同阿鮑魚仔呢就重溫咗我哋以前小頻道嘅創作笑話啦，咁樣反應非常之咁熱烈啦吓，好多粉絲寶寶同阿鮑魚仔按讚留言啦，咁樣啊有幾個嘅係啦，即係咧於我哋呢個小頻道嚟講呢，咁有幾個粉絲留言啊按讚俾鮑魚仔呢，係一個好高嘅數字噶啦，希望各位阿鮑魚仔嘅粉絲寶寶呢，咁啊俾啲動力阿鮑魚仔啦。好啦，我哋又重溫翻呢之前小頻道嘅創作笑話故事啦。琴日講咗呢個四大奇書，即係四大名著改編嘅笑話故事，講咗呢《水滸傳》啊吓，講咗阿宋江嘅暗黑人性啦咁樣。今日講翻呢個《三國演義》嘅笑話故事改編笑話創作，同史實係不符噶吓，不過就係100%同阿鮑魚仔原創噶呢啲笑話故事。今日講呢個《三國演義》裏邊嘅其中一個故事，我哋就稱佢為貂蟬無間道，都係嗰句啦，講得唔好笑，大家唔好屌係啦。今日呢個貂蟬無間道啊，可謂呢個笑話故事送大禮啊吓，笑點笑個不停。以下就開始《三國演義》裏邊改編呢個貂蟬無間道嘅創作笑話故事。話說古代有四大美人啦，有春秋時期嘅西施、西漢嘅王昭君，以及東漢嘅貂蟬，有一位就係唐朝嘅楊貴妃。不過呢，古代人同現代人嘅審美眼光呢，就可能有啲不同嘅。正所謂豬乸都變貂蟬啊嘛，情人眼裏就出西施。話說貂蟬啊，長得呢個閉月羞花、沉魚落雁、傾國傾城、貌若天仙嘅樣。笑話故事嘅女主角貂蟬，原先係司徒王允屋企嘅侍女啦，即係嗰啲婢女啦，買翻嚟。古代嗰啲大官貴人啊，通常都係中意養翻幾個靚女喺屋企，作為一啲交際應酬嘅手段啦咁樣。話說呢位傾國傾城嘅貂蟬啊，奉佢嘅主人司徒王允之命去離間呢個大奸臣董卓同埋佢契仔呂布之間嘅故事啊。三國時期有三姓家奴之稱嘅呂布，呂布佢一夫當關，萬夫莫敵，係三國時期嘅一代戰神。不過呂布呢條友呢，見利忘義啦，見義就思遷啦，因此有三姓家奴嘅稱號。係咪比起我哋隻鮑魚仔呢？我哋隻鮑魚仔呢就忠誠好多啦。一條零食足以令到佢俯首稱臣噶啦。貂蟬呢就見到呂布啦咁樣，貂蟬呢就同呂布講，貂蟬話：呂將軍，你武功蓋世，一夫當關，萬夫莫敵，小女子能夠嫁俾呂將軍就好啦。當時嘅呂布呢，一見貂蟬，當然係俾貂蟬呢就迷到神魂顛倒啦，咁樣三魂都唔見咗七魄啦。老豆董卓姓乜都唔記得咗啦，咁樣呂布當然一口應承。跟住第二日，貂蟬呢又去揾大奸臣肥董卓。個奸臣肥董卓出晒名係淫賤不能移，即係換句話講呢，有個窿窿就代表係100分噶啦，即係飢不擇食，係女人都啱嘅。董卓見到貂蟬嘅時候，當然係流晒口水啦。呢個肥董卓人如其名啦，董卓果然係冇改錯名，懂得即時就捉咗貂蟬啦。當日捉咗貂蟬入房捉完之後，突然間呂布呢就求見董卓，董卓呢就衣衫不整咁樣喺個房嗰度行出嚟啦。呂布對住契爺董卓就講啦，呂布話：契爺，我最近呢就識咗個女仔，要同個女仔結婚，依家契仔呢就諗住同契爺你稟報一下。跟住啱啱診完貂蟬嘅董卓就大笑咗幾聲啦咁樣。董卓話：契仔結婚可喜可賀。喺呢個時候，啱啱俾肥董卓捉完嘅貂蟬呢，又係衣衫不整咁樣走咗出嚟啦。睇到呂布同埋肥董卓喺度傾偈啦咁樣。呂布呢就一見到貂蟬衣衫不整，呂布睇到貂蟬衣衫不整呢，咁呢就知道發生咩事啦。知道話肯嫁俾佢嘅貂蟬呢，就俾呢個契爺捉咗啦。呂布呢就對翻肥董卓講啦咁樣。呂布話：契爺，咁呢我頭先同你稟告話有個女仔肯嫁俾我嘅嗰件事呢，我嘅婚約呢就取消咗啦。肥董卓就問翻呂布啦咁樣。董卓話：契仔，你啱啱先話有個女仔肯嫁俾你，點解轉眼間又話呢場婚事取消咗呢？呂布話：因為呢，我啱啱發現話肯嫁俾我個女仔已經俾人搶咗啦。跟住肥董卓喺度大怒，大聲疾呼：邊個夠膽搶咗我契仔嘅老婆？我契仔呂布老婆都夠膽搶，佢係唔係買棺材唔知定？契仔，你一定要話俾契爺聽，究竟係邊個搶咗你老婆咁大膽？我一定要將佢嚟滿門抽斬，要佢冚家富貴。將搶咗你老婆嘅嗰條友呢，就捉咗去閹咗佢嚟做太監。好啦，咁我哋呢個改編《三國演義》貂蟬無間道嘅簡短笑話分享就到呢度了。咁呢，各位網友仲想聽我哋同阿鮑魚仔繼續分享笑話呢，就俾多啲動力我哋同阿鮑魚仔。有粉絲
絲寶寶留言俾阿鮑魚仔聽我哋嘅笑話呢，就留下言啦，伸出你友誼高貴的小手啊，按下讚啊咁樣啦。如果有啲乜嘢第一手海味最新嘅資訊，為大家緊貼呢個行情開直播啊嚇！簡短笑話分享就到呢度，呢隻鮑魚仔又再一次俾我催眠咗，佢瞓咗一覺啦。我哋琴日話打虎英雄啊嘛，一提到打虎呢隻鮑魚仔當堂窒一窒啊嚇！我哋琴日講阿武松同埋阿宋江呢，就提景陽岡打虎嘅故事，隻鮑魚仔呢，以為自己係老虎啊，覺得我係武松啊，咪想喐佢啊咁樣，即係嚇到佢窒一窒啊嚇！咁啊，大家放心啊，我唔會暴力對待阿鮑魚仔嘅，係啦，好啦，我哋呢一次就講到呢度，你睇下呢隻鮑魚仔嘅老虎鞭係幾咁有型有款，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